喂 ，Edmond，全程都講緊呢個 Woodbine Parkside，其實咩嚟嘅咧 Woodbine Parkside 咧就係而家萬錦最 hot 嘅項目啦，位於喺 Major Mackenzie 同埋 Woodbine 中間嘅。咁咧呢度有100個 unit，100個 unit 裏面咧有 detached home、semi-detached、single townhouse、single townhouse 係有 backyard 嘅，同埋最 hot 嗰個咧就係頭先講999。係啦，其實我對樓花就暫時都唔係好有興趣嘅，但係呢個真係好有興趣。999雙車房，4睡房10尺樓底，真係好正。因為我知道 Cathedral Town 咧，我呢度就買賣唔少啦。咁 townhouse 其實單車房我不嬲買賣都係8-1萬嘅。而家你話999買到個雙車房嘅，我真係好有興趣咯。但係今次呢個樓花項目咧，可以做到999，真係想打破晒所有嘅 resale 嗰啲價格。係啊，唔使講，仲要講埋校區，St Augustine第1名啦。之後Richmond Green 都係一個好好嘅校區。係啦，所以如果有細路仔嘅小朋友嘅，呢區係真係數一數二嘅。好，我哋繼續睇呢塊地。Let's go。Yes。喂 ，Edmond，咁個盤其實係真正喺邊度嘅咧？嗱，個盤就喺呢一度啦，我哋右手邊啦。呢度左手邊係公園啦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哋全笪咧 townhouse 咧係對住呢個公園嘅。對住啲公園，咁啲草使唔使剪㗎？要剪，唔係你剪，政府剪。OK。哦，咁 OK，咁有時候 OK。咁咧，諗下咧，如果你喺呢度住嘅話咧，一開到門咧，大門就係一開正門咧，即刻到公園啦。可以想像到，係啦，夏天嗰陣時食飽飯喺度散步，同啲細路仔玩喺公園度玩，又唔使打理嘅，踢波啊、籃球啊、踩單車啊。你就係坐喺個睡房，或者坐喺個 kitchen 嗰度，或者後面個 terrace 就可以望到啦。係啦，仲有呢區我知道有 Shoppers Drug Mart、Costco 5分鐘，4大銀行又有，茶餐廳又有，飲茶都得。我諗飲茶好似得飲茶對面。係咯，3分鐘，行快啲3分鐘到啦。OK，我而家好中意啦。我幾時入到去咧？入到伙咧？入伙日期咧係2027年嘅 Springtime。哦，即係1年後就入到伙咯。1年啦，因為你呢塊地已經係 prepare 好晒㗎啦。哦。係啦，所以1年嘅時間咧就可以入伙啦。咁我哋講錢啦，幾多錢先 ？Deposit 方面咧，簽約俾2萬蚊，之後咧30天2萬，90天2萬，跟住去到第4個月咧俾2萬蚊。哦，369即係369。係啦。total 咧大概10萬蚊咧，咁就等 occupancy 就 lock 咗啦，收樓啦，係啦。OK，咁我知道而家新買屋嘅 first time home buyer 有個 HSD rebate 喎。係啦，呢個係好 exciting 嘅 news 啊，因為所有嘅 first time buyer 啦，佢絕對要 take advantage 呢個 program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我見到有啲買家咧，佢係譬如話中年啦 ，OK， 佢要揾小朋友，係啦，小朋友未有買房嘅，幫佢上車，甚至乎咧係佢哋揾爸爸媽媽，即係譬如40幾歲嘅朋友啦，佢都會揾爸爸媽媽，因為佢哋都係未買過房喎，有一啲係咁嘅 case 咧，佢哋都會 take advantage 咧 of 呢一個 program 咧。去攞翻呢個 HST rebate 翻嚟嘅，大約有13%，但係條數唔係咁直接13%咁計嘅。係大概啦，大概如果你買100零萬、101萬左右咧，你都會有10萬蚊翻嚟嘅。大約啦，咁我將會之後會擺多個 clip 係點計呢條數，因為大家都好有興趣。咁呢個 HST rebate 咧，如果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咧，999買呢個單位係真係好抵嘅。係啦，如果唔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999呢個單位，唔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999，如果 first time home buyer 可能百幾萬嘅啫。係啊，百幾萬上咗車啦，真係勁。好啦，咁咧單位咧其實有限嘅，因為呢個出咗呢個價錢之後咧，好多人都會已經有好多 workshop 入嚟啦。係啦，咁樣所以咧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盡快聯繫我哋。因為我哋而家知道係999，但係標價幾時加價我哋係唔知嘅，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就盡快揾我哋啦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999個單位其實應該唔會玩得好耐，應該我覺得標價會加價。加價係啊，咁佢呢度因為第一輪啊嘛，第一輪咁嘅價錢啊100、1999啊。105嗰啲單位喺邊度嘅咧？對住 Woodbine 嘅，對住 Woodbine 嗰邊嘅。Woodbine。咁你對住咧Park 咧呢啲82萬，中間嗰啲咧就110萬。所以佢999就會好快加價，加到101萬，咁呢啲82萬咪好抵咯。係㗎。係㗎，佢加完價，咁所以一開始買82萬嗰個對住公園咧都 OK 㗎。